你知唔知啊？我做咗咁多年電視咧，同過無數嘅好靚嘅女藝人咧打過交道。咁其實咧喺我哋當中咧，成日都會覺得你女明星啲靚咧，天生麗質，毫不費力。但係我今日好想同大家講講，嗰啲女明星望落好似好不經意嘅靚，其實處處用心良苦。如果我哋普通人學咗嘅話咧，好有可能都可以顏值開掛。打個比方嚟講啦，好多女明星咧，如果下個月要進組啦，咁佢哋嘅飲食咧就會即刻行清淡路線，嗰啲咩重油啊、重鹽啊、重辣嘅嘢咧，基本上係唔會掂嘅，因為鹹嘅嘢食得多嘅話咧，係會幫助我哋嘅身體咧儲出好多嘅水分。咁你都知噶啦，瞓覺之前如果我飲得好多嘅水嘅話咧，第二日朝頭早我一定會成個豬頭咁啊。咁其次咧就係嚴格控糖，嗰啲咩奶茶啊、檸檬茶、蛋糕啊、甜品啊，哇！你真係唔好諗，諗都唔好諗。咁另外咧就係廣東人咧，其實好多人係好中意飲糖水，但係如果你成日都要飲糖水咧，我個人建議自制力再強啲會更加好，因為即使係所謂無糖又或者低糖嘅飲品，其實佢入邊都有各類唔同嘅代糖，而呢啲代糖咧，佢同糖其實一樣嘅作用。所以咧，飲得多或者攝入過多嘅糖分嘅話咧，係會令到我哋嘅皮膚糖化，一糖化就會好多問題出現啦，譬如有皺紋啦，有斑斑點點啦，甚至乎提前會出現老人斑。仲有戒糖好重要一樣嘢就係你唔好以為水果係無糖嘅，其實水果入邊係會有大量嘅果糖，而有好多個果糖咧都可以幫我哋身體儲出能量。換句說話嚟講就係，當你嘅身體能量過剩嘅話咧，你就好容易將能量轉化為咩啊？脂肪。哇，脂肪。如果你真係好想食嘅話咧，你可以揀翻啲低糖嘅生果食，頻率亦都唔需要太高。另外，主食咧亦都好重要，你千祈唔好以為女明星都係飲露水就得噶啦，佢哋唔食飯。錯啦，每一個人都需要食飯，但係女明星嘅飯入邊咧，可能更加之多你見到嘅咧就係糙米啊、藜麥啊呢啲粗糧，佢會夾雜住啲精米飯一齊混搭住食嘅。點解呢？因為糙米同埋呢啲粗糧咧，佢嘅特點就係低糖飽腹，幫助我哋疏通腸道。咁我哋嘅腸道乾淨咗啦，攝入嘅糖分又低咗啦，又飽咗啦，咁我哋面上自然就唔會有啲咩斑斑點點痘痘啦，氣色同樣都可以好好。最後，女明星喺片場咧一定會經常飲水，佢個杯入邊咧好有可能係浸住一兩塊嘅檸檬啦，又或者啲花茶啊、粟米酥嘅水啊。總之咧，呢啲健康嘅水飲多咗嘅話，先至可以增加我哋身體嘅新陳代謝嘅脂肪，先至會燃燒得更加快啲。咁皮膚咧更加係水當當。女明星咧身材好好嘅原因咧就係因為佢哋入組之前咧都會猛咁去做 gym 啦。如果佢哋入咗組嘅話，冇辦法冇時間去做 gym 點算呢？就會利用碎片化嘅時間咧，幫自己增加啲運動量。譬如咧做下呢一個俯臥撐啦，又譬如做下仰臥起坐啦，呢一啲都係有助於我哋有一個健康嘅身體嘅。呢個世界上係唔會有毫不費力嘅美麗嘅，你有幾多付出，你就會有幾多嘅收穫。而呢啲習慣嘅背後都係極致嘅自律。我哋咧雖然唔係女明星，但係我哋可以喺女明星身上吸取一啲好嘅習慣，學到一兩成咧，已經對你好有幫助嘅咧。信我，試下啦。